大佬，好啦，我呢度手上本嚟有馬鼎盛、譚志強人才濟濟，就俾你嗰樹咧，就叫做咧輕金禮聘，唔係重金，就挖埋過去，搞到我呢頭啲人越嚟越少。喂，你今日仲唔係同我哋爭食，係咪先？整下久唔久啊，攝隻嗰啲咧啊，即係我唔敢講啦，即係嗰啲俾人話係某種精神失常嘅動物啊，即係喺嗰度吠兩嘢。喂，咁樣又以為想起 rating？ 喂，大佬吓，咁係咪或者等我收咗檔啊？因為如果你做得好，你搶咗我啲聽眾過，我呢度 rating 咪跌咯，收聽率跌，廣告咪少，廣告少，我陶傑下年冇得續約，我冇得續約唔緊要，咁啊好多細噶嘛，阿崔偉恒啊、沈旭輝要上位噶嘛，人哋將來想做智囊啊嘛，咁你而家冇啊？你咪封殺埋兩三個大好青年，將來嘅大好前途，冇得做智囊咁點啊？所以我呢度咧，即係要借審計處有咩一動，即係向官台呼籲，俾翻條生路我哋行，係咪？即係俾翻條生路俾其他光明頂青年才進行，就唔好咧資源重疊，與民爭利，最好咧就效法賽馬 cut 咗佢算數。